呢個有咩咁特別啫？其實，俾我洗下啦。今日天氣真係超級好，完全一嚿雲都冇。好熱啊！睇唔到你啊！我行呢邊啊，唔係呢邊啊，逆方向。喂，我哋向銅鑼灣方向行啊，行呢邊啊，係啊。喂，沿路都揾唔到間咖啡店，唯有喺自動售賣機嗰度買一罐呢啲咖啡，好似幾正喎。呢度俾狗油，俾狗油呢個寵物公園。而家要整嘢俾我隻狗食先，早餐。每日都攞呢啲膠袋咧裝起晒佢啲肉啦，跟住再拎去浸佢，咁樣抽真空咗咧，快回灣好多啊！真係。呢個係野生藍莓，如果大家平時都中意打汁飲咧，買野生藍莓，呢個係 City Super 買㗎。野生藍莓有咩好處啊？冇咁多農藥咯，抗氧化物咧係多好多嘅，所以好建議大家買咁大包啦。其實有排食啊，幫呢包咧，我唔係幫我隻狗食嘅份，我自己食嘅。到耐煩呢？哇！好叻啊！食青光啊！哇，好勁啊你！每朝佢食完，我都一定要咁樣讚一讚佢。如果唔係，佢就會係咁望住我。又或者我會錯意咧，佢唔係想我讚佢，淨係想快洗咗我兜佢啊！唔使得我批准啊，洗，go，洗，嘿。今日揀邊個好咧？呢個啦，呢個係 Maple Pecan，但又係好香果香味啊、nuts 味啊，唔係好濃嗰啲咯。朝頭早好舒服。終於都輪到我嘅時間。雖然我冇生小朋友啦，我相信有小朋友咧，成個生活一定係更加忙嘅。但係老實講，養咗佢之後咧，佢就真係好似我個小朋友，每一朝一定係處理咗佢先嘅，同佢去完廁所啦、散完步啦、放完電啦，跟住翻嚟又要整嘢俾佢食啦。我唔係怪緊你啊，我傾下偈咋，冇事啊，瞓覺啦 ，OK 啊，瞓覺啦。我而家個台面有3支 hand cream， 有支係 L'Occitane 嘅，呢個係超級有潤，真係你 make sure 自己唔會掂任何嘢咧先好搽佢，但係佢真係好香，同埋佢真係好滋潤，用嚟做腳膜啦、手膜都唔錯。咁呢個咧，點解會咁多支 hand cream？呢個咧就麻麻地啦，呢個牌子好似好出名㗎嘛，嗰時其實好似好耐之前喺日本買嘅，跟住
最近先開翻嚟用啦。呢個係 honey 柚子味，味道 OK 嘅，但係佢就係嗰啲搽完好似冇搽，完全連層膜都冇嘅，閒置咗邊，偶爾都會拎嚟用下啦。當然最愛嘅都係我 Surface 呢一支啦，呢支真係我嘅長年必備 hand cream，不過有時想試下新嘢嘅，咁試下。呢個俾大家睇，真係清爽到咧。其實佢支出嚟咧，你又唔覺得佢好清爽喎？即係佢唔係水狀啊，好似好正常嘅香 cream 啦。咁如果你好中意搽完少少滋潤度，但係又好似冇搽嘢咧，佢會好啱你嘅。但係我就唔得啦，因為我真係太乾啦。嗱，你見佢都係滋潤嘅 ，OK 嘅，但係隔一陣咧就會好又乾過啦，即係甩皮嗰位就甩皮啦，爆嘅位係爆啦。用嚟用電腦就方便啲咯，唔好搞到成部電腦油甩甩。每一日我喺飯台做嘢，佢就喺後面瞓覺覺豬啊！真係太可愛啦，呢個樣仔，又好驚啦，又唔知驚咩啦，無啦啦又好驚啊！我都喐都冇喐過就好驚啊！媽媽送你上床瞓，過嚟啦，唔好驚我啦，過嚟啦！哎呀，係你嘅背啊，走 ，yes， 好乖喎你，咁乖㗎。你個鼻好長喎，你咪鹿嚟嘅，陪你聖誕老人陪你瞓覺，今日勁得意，你買個聖誕老人俾佢，未免太肉酸啦呢個，哈哈哈哈哈，好啦，好啦 ，OK 啦，好大隻啫，係時候食早餐啦，我咧就喺嗰間屯門嘅小店一間咧買咗一個。嚟自日本嘅好出名嘅一個法包，咁我呢個味道咧係柚子胡椒味，好想試佢明太子味嘅，但係咧之前冇訂到啦，咁啱去到買嘢咧有現貨柚子胡椒味試下，跟住咧就整一個碎蛋沙律去做一個配菜，因為好似就咁食個包咧有啲 dry 喎，我買咗煙三文魚嘅，但係加煙三文魚又好似會太搶佢個胡椒味，咁我就加個淡味少少嘅白汁碎蛋啦，啱啱咧就烚到啲蛋，因為呢個包咧係急凍㗎，所以都要等佢回溫翻少少。再焗翻熱佢，佢就應該超正，好期待。又召喚咗佢過嚟，一定俾你嘅，你放心，點少得你呀？先，熟得滯喎呢隻都好熟，我唔想俾咁熟嘅蛋你喎，好熱啊！佢食咗早餐㗎啦。都仲係好似冇食過嘢咁啊！但係佢好乖啊，從來唔會搶嘢食啦。跌咗落地下嘅嘢佢都唔會搶住去食，真係好乖。記得啦。哎呦！少少鹽，少少胡椒粉，一定要落黃芥末，唔係蜜糖芥末喎，係黃芥末喎，因為個味道咧會令到佢冇咁流啊。咁我都中意加咁樣咯，大概一羹仔。哇！碎蛋沙律真係一樣好好食嘅食物，其實我一直都係氣炸鍋當焗爐咁樣用，我覺得原理都係差唔多啫。哇！脆卜卜啊！哇！好似開咗啊已經，咁細心唔係真啊！哇！原來係有餡㗎，原來係唔使碎蛋，我決定啊！好香，好似芝士，但係佢係柚子胡椒味咯。哇，唔得，我決定要就咁食一食先。好變態啊！咁個碎蛋點算？有冇搞錯？點解可以咁好食？真係好好食！哇，唔得，個碎蛋唔可以加落去啊，因為佢本身嘅味道已經好夠。我本身以為佢係可能。求其有啲柚子胡椒鹽啊嗰啲就算噶啦，點知原來佢係有個餡，裏面係牛油嚟嘅，但係佢溝咗柚子胡椒，所以真係好好食。我覺得碎蛋可以加少少喺另一邊嘅，少啲汁咧，但係哇好好味啊！
真係好好食，就算佢賣50蚊，我都覺得真係好好食。不枉佢哋專登喺日本訂翻嚟做團購俾大家買。佢又虎視眈眈。好啦，陣間再食啦。你今朝食咗嘢㗎啦，我哋陣間行完翻嚟再食其他嘢好冇？超級吸引啊！呢個都好正啊！個碎蛋麵包係我最中意食嘅三文治之一。係焗完咧，哇，好脆喎！因為一般法包咧佢好硬噶嘛，你焗完咧好容易裏面都脆埋，但係可能我之後個溫度時間搞得啱啱好啦，裏面就係軟啦，外面微暖啦，好脆啦，個皮好薄。呢個麵包真係好好食。好正！如果你想買嘅話，可以 follow 一間嘅 IG， 見到佢哋有團購咧，買幾個，因為佢急凍啊，你唔使驚佢會擺室溫啊、發毛啊、變啊嗰啲咧，好方便咯，買定幾條擺喺屋企。最近咧喺 Netflix 睇緊《一吻爆炸》，係嗰啲冇腦嘅戀愛劇，即係你見到啲劇情咧係好鬼離譜夾硬嚟啊，做到好浪漫啊，但係幾好睇，因為我好中意個男主角嘅，覺得佢 sexy 啊，同埋個女嘅咧，即係佢唔係話好靚，但係佢會有一種令你好想睇落去好舒服、好親切、好想同佢做朋友嘅感覺，所以呢一套咧我都幾中意。咦，你真係好唔中意人哋影住你玩㗎嘛？影住你就唔玩㗎啦，唔可以影住你嚟玩㗎係咪啊？哇，好犀利啊！勁你扮睇嚟。哎呀，乖乖的，乖乖係哎，好犀利，唔俾你，你睇嘅，你好似個叔。今晚煮飯啊，想住煲個湯啦，就睇下屋企有啲咩料煲咧。好耐都未用晒嘅鹿茸菇、下樹菇、蟲蟲花、羊肚菌同埋螺片啊。其實我煲湯咧唔係話特別中意落肉嘅啫，因為我唔係話好需要嗰個豬肉嘅香味，所以我比較中意用螺片啊、螺頭啊、瑤柱啊呢啲煲湯啊，或者係章魚啊都好香。同埋今晚煮飯咧會生炸雞翼同埋炸嘅，可能氣炸啦，睇下點啦。我最近咧買咗個不鏽鋼。我終於進入不鏽鋼呢一個大家庭啦！我呢個咧係 Buffalo 嘅，佢係5層嘅不鏽鋼，所以佢個底咧冇咁薄，比較厚啲咧。我覺得佢 keep 嗰個溫度好啲啊，就冇咁容易黐底啊！我暫時用嚟炒蛋啊、煎餃子啊，都冇咁易黐嘅少少啦，但係可以接受嘅，冇之前用嗰啲咧咁恐怖，真係黐到成個底都係嘢咧，用唔到咧。咁我而家盡量咧都真係唔想再用易潔鑊啦，因為好容易個塗層又甩咧，成日食好多毒素入肚，好唔安樂嘅 feel。今晚要食呢個大閘蟹啊，係上海三洋行啊，又係一間嗰度買翻嚟嘅花雕熟醉大閘蟹，佢熟咗噶啦，跟住將佢解凍或者甚至乎加熱佢咧就食得。今晚佢係主角，所以先整一個煎雞翼，跟住再加菜飯嘅，加個湯咁樣，應該好正。其實我自己唔係好食大閘蟹嘅，但我男朋友好中意食咧，咁我又唔想蒸一個活生生嘅蟹，我自己有啲覺得好殘忍，接受唔到嘅，咁我就買呢啲熟咗嘅去俾佢食下啦，都幾得意啊！即係要食大閘蟹，出面好多地方有得食啦，但係呢啲花雕醉大閘蟹係真係未見過嘅，咁都可以睇下佢得唔得。而整咗個番薯做個三文魚餅俾佢啊！頭先好白痴啊，開咗水但唔記得擺番薯落去，嘥咗半個鐘。未好得喎，好心急啊！想落街啊，唔得啊，搞掂埋先啦。可以離開屋企開火噶嘛？永明農場嘅新鮮雞蛋啊，本地農場嚟噶，1斤
嘅甜蜜粉。呢個係一個三文魚花薯 cake， 最後咧加大概半茶匙嘅 parsley， 加少少，同埋少少嘅薑黃。你見到佢咧，而家其實已經張張地咁樣，將佢再拎去焗一焗，大概175度半個鐘啦，咁佢就會變成一個好似餅三文魚餅咁樣嘅，好正，我都覺得好香。成個擺入去就得㗎，啱啱好啊！呢個喺宜家家私買㗎玻璃兜，佢已經準備好啦，因為已經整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不過而家攤凍啲先，帶佢去行下先。本地淮山，點咪先？等陣啦，好熱啊！係啦，OK 啦。好邪惡但好好食嘅 chocolate bake pretzel。呢個係我嘅 pre-dinner， 而家時間5點幾，又整咗兜雪蓮子雪燕，跟住用豆漿煲嘅。你哋唔好再話我唔食嘢咁瘦咯，我係食好多嘢，但係我同時都會好注重自己嘅身形嘅，所以我喺其他方面我都做得好足嘅。我絕對唔會唔食嘢啊！咁中意煮嘢食，啱啱已經煲好個菜飯啦，而家準備呢個花雕蟹啊！有啲緊張，完全唔知佢係點樣嘅，打開嚟睇下先。哦，係咁樣啊！裏面有啲花雕，好香啊！佢個包裝我完全冇寫喎，開封解凍即食，哇，好香我覺得。咁樣跟住加翻啲汁，跟住擺入去，輕輕咁蒸一蒸佢，蒸翻溶佢啲冰應該都 OK。哇！超多糕啊 ！OK 喎，勁多糕喎！佢200零蚊兩隻，我覺得可以接受喎。我搽俾你哋睇嘅就我唔食嘅，我要留翻嚟俾佢食啊！呢個係凍蟹凍嘅 version， 都真係好香喎，花雕味唔錯唔錯。哇！好誇張啊！黐線，成個都黃色喎。好唔好食？好食。好腫啊！今日SOS， 未試過，試下先。呢排好 hit。攞咗2塊，好食。呢個。其實我未敷過呢個牌子 Lululemon 嘅 mask 嘅，因為我以前不嬲唔係好中意嗰啲一打開有幾塊嘅 mask，我覺得好唔衞生，成日打開收埋，打開收埋，其實好多菌會藏咗裡面啦。不過呢個咧真係太 hit 啦，見到好多人講，所以自己想試下。咁就諗住順便用我部 Yaman 嘅機，呢個位咁奇怪嘅，佢係唔 suppose 俾我敷，呢個位先係最乾法令紋嘅位嚟喎。咩意思啊？係咪我敷錯咗啊？我就會用 Yaman Max 3代呢部，因為真係好腫噶嘛。
哇！連塊 mask 都提拉埋，哇！急得好快啫，我諗推完跟住都唔可以再敷，已經乾咗呢個。呢個有咩咁特別啫？其實復活再生面膜乾細胞外泌體白玉谷光金體，完咗，點解我硬咗個先？咁係幾柔軟嘅個 mask 都 OK 舒服嘅。同埋之前呢啲一袋袋嘅 mask 拎親出嚟咧，唔知點解好乾嘅個 mask，即係好快乾。但係呢個又真係 OK。我覺得呢個 mask 配呢部機幾好，因為佢係寫住話期間可用手心按壓面部肌膚，更吸收美容精華液。咁我呢個咪按壓緊咯。最後就用呢個酷毛敷翻啲皮膚，舒服。我最中意用呢個酷毛，因為我成日都紅咧，所以用佢咧，再加埋啲抗敏精華咧，啲紅又係退得好快，又舒服。仲有平時譬如黑頭啊呢啲位啊，都可以碌下咧，都有收細毛孔嘅功效。呢部機真係超多功能。哇，水潤啊，OK 嘅呢個 mask，好似真係幾好用。跟住咧，Dr. Barbell ECM Serum Active 嘅眼霜，都係 Dr. Barbell 嘅 Cure Cream。最後就係呢個 Skin 104嘅防曬，OK 好用嘅，好水潤，超級水潤，用咁多都完全唔毒。幾透薄呢個防曬，唔錯，搞掂。琴日全日都冇出街啊，今日要出去食下嘢先啦，順便補給下佢啲生肉啊，同埋我嘅餸啊，出去買餸。冷靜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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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冷靜啲。哇！原來咁樣兩邊拍都幾奇怪喎，顧唔到自己，顧到佢又顧唔到抽翻角度。我擺低我啲嘢先，行開行開。你啲嘢啊，係呀，係啦。仲要去買呢兩日嘅餸啦，但係食完嘢永遠都好難買餸嘅，真係太飽咧，所以都冇乜點買。嗰啲成興隆啊，買咗個雞腿肉片，我好中意用呢個嚟炒麵啊，或者用嚟打邊爐都好正嘅呢個。但係咧成日見到佢哋咧都寫住走地啦，其實走地嘅雞腿肉咧應該係好貴嘅，大概35蚊。可唔可以有人話幫我知，咁樣成興隆佢真係講草字同埋走地無激素嗰啲係咪真嘅咧？望下話幫我知。男朋友欽點要個呢個蠔啦。主要目的咧都係想賣佢嘅，呢個係雞頸啊！之前食開鴨頸啊，諗住買雞頸俾佢試下啦。但係骨類嘅一定唔可以煮熟俾狗狗食啊！即係就算啲人話啊，用嚟煮煲湯嗰啲骨啊，俾佢咬下都好啊！哇，吞落好大鑊㗎，睇獸醫好貴啊！佢哋嘅身體都好寶貴㗎。然之後仲有包鴨心，好耐冇食啦！呢排食牛心，轉下鴨心先。你睇我個冰箱明明咁多格啦，有2格都打爆咗係佢嘅嘢啦。每一次翻嚟買完都要係咁塞入㗎。哇！耶！完全冇邊界感，好近咁樣望住我。今日係啊，食雞髀啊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你咬爛咗個雞髀啊！可以俾我睇下，咬爛咗個雞髀，呢個好得意啊！
哎呦！喂，咩嘢啫？佢條尾。頭先咧去嗰啲五金鋪咧，特登買咗呢啲刀片刮，跟住清下啲水垢，因為睇下我而家個玻璃咧係蒙到係好厚啦水垢。其實以前清過嘅，就係揾嗰啲偏方咧，有白醋啊、溝洗潔精啊，定係溝兒麻嗰啲，跟住噴咗佢軟化，再揾嗰啲海綿擦擦啦，係 OK 少少啦，但係咧都唔係好夠勁嘅。咁以前其實用開呢刀片，咁冇啦，啱啱去買啦，噴濕咗個玻璃啦，跟住咧直接揾佢刮。咁記得咧刮咧唔好打直刮。要 keep 住斜斜地咁樣順住佢呢個刀片咧，咁平平地咁樣去刮咧，係好乾淨嘅，同埋好治愈嘅。睇下可唔可以俾你哋睇下先。啊，好治愈啊！好正啊！好爽啊！黐線啊！因為咧，其實我而家唔會用嗰啲即係玻璃水啊嗰啲噶啦，自從有咗 Concord 咧，盡量少用呢啲化學嘢啦，所以呢啲天然啲嘅清潔方法咧係幾好嘅。即係譬如我抹地咧，我都去揾白醋加酒精溝埋，即係都係睇啲外國嗰啲配方嚟嘅，咁暫時都 OK 嘅。即係我之前咪介紹過 Hygiene Nova 嘅，但係其實咧有啲人講過，佢始終都係化學嘢，即係都會影響到狗狗嘅可能呼吸系統啊，或者會佢哋唔小心踩完跟住舐手舐到咧，咁都係嘅。所以咧，其實我而家咧係有考慮到要唔要買翻一個蒸汽拖板啊！我睇中咗咧係有個德國牌子 K 字頭嗰個牌子嘅，佢而家出咗個咧係手提式嘅，又可以用嚟蒸個地板啦，又可以蒸其他玻璃啊、平面嘢咧，其實好吸引嘅。但係做個 review 咧，好似好多人都話係智商稅，即係佢殺菌又唔係殺得好勁，純粹蒸下嗰個位咁，同揾清水抹又冇分別嘅話，咁但係我覺得有啲菌係睇唔到噶嘛。咁大家有冇用過或者知道呢一方面嘅知識可以分享下？留言話俾我知，我真係好想買，種我草又好，拔我草又好，快啲同我講，治癒下大家先。你又想玩啊？你又有興趣啊？係啊，你咁八卦㗎？哇！好強烈建議大家買翻塊刀片，得閒刮下水垢，係一個 weekend 好好嘅消遣嘅活動嚟。哎呀，唔使驚喎，整埋就帶出去啦。咩多個分別啊？呢度係蒙啲嘅，呢度係清啲嘅，但係其實刀片咧都唔係好刮得乾淨，其實都睇到啲水垢係仲喺度嘅，所以我覺得就係可以去除厚嗰啲咯，但係呢啲漬咧可能真係太陳年啦，有啲難去。出唔出街啊？出街。哦。佢唔係嚟行山㗎，佢係嚟食嘢㗎。以為自己踩咗啲咩？嚇死我！連幫我嘅，跑啊！呢對鞋係我最近嘅新寵啊，都要安㗎，超舒服啊，唔使綁鞋帶，同埋好好行，好輕，勁正，好 man 啲咯，但係真係好舒服，用嚟行山啊、行路真係一流啊，係咪啊？太早未想食晚飯住，而家係6點3，所以咧我就開咗包零食食啦。呢一包係冬菇片啦，咁但係咁嘅時候，幾香啊 ，OK 喎，跟住食啊，呢個就係我啱啱食第一塊嘅反應，好好食喎，好似 Marketplace 買嘅，知唔知平時煲湯嗰啲冬菇啊？我覺得好好食喎，因為佢食落去第一啖好似好鹹，但咬耐啲咧又變咗完全唔鹹，同埋佢個菇咧同啲口水浸濕咗少之後咧，佢真係變翻一嚿嗰啲冬菇，好搞笑喎呢個，我覺得用嚟做零食幾健康。原來呢啲蔬菜片都幾好食啊！以後買呢啲唔好買咁多薯片，薯片真係好唔健康，食親咧都生飛滋，再唔係生暗瘡啊！琴日定前日食咗包薯片，即刻喺鼻頭生暗瘡，激死我！今晚嘅晚餐有為飯入啲白菜仔、雞肉片，同埋有個放粉咗個湯麵。後期食2個鐘啦。
最後加少少紫蘇油。哎呀，太凍啲。呢個就係我嘅晚餐啊！又話求其煮，次次求其煮咧，結果都煮咗成大碗出嚟。今次冇你份啊，真係！你新奶丸都冇用啊，冇你份噶啦，咁鹹又湯好香咧。啊，好好味啊！哇！啲菜索晒湯，好味。呢間片真係好方便。整完之後全部細塊咁樣，同埋佢冰完咧唔會有嗰啲雪味啊！呢隻喺城鄉紅買嘅，我覺得真係幾好食。最令人期待嘅寬粉，你睇佢變晒色嘅已經索晒湯，好好啊！我而家會乖乖地試味啦。如果冇試味嘅話，啱啱就真係會好淡，咁成碗嘢就會唔好食噶啦。好味啊！呢個薯粉，呢啲係台灣嗰啲綠豆寬粉啊。因為我喺 C Super 買嘅貴少少，但我覺得好味啲喎，好味過平時係咪喺惠康買到嗰隻咧？嗰隻係一淥唔夠咧，又會好硬，但係淥耐少少咧，佢就會好腍。但我呢個啱啱其實淥咗好耐，差唔多成7分鐘，佢都仲係幾彈牙，但係又唔會咬到好攰嗰個感覺。哦，好食呢種，哇！紫蘇油不得了，老實講，我覺得紫蘇油係好食過麻油啊。可能麻油真係食得太多，紫蘇油比較特別啲，係有嗰種種子嘅香味。佢瞓得咁腍唔代表啲咩啊？我自由啦，冇事，但係哇，瞓好大啊！我終於可以開嗰支紅酒啦，但係唔俾大家睇，因為我求其揀嘅咋。我驚識揀紅酒嘅人見到會笑我啊！想同大家傾下偈。其實前排大埔嗰個災難嘅時候咧，我有好深嘅感受，當然好心痛啦，真係覺得哇好無辜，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？其實都唔係點解，即係唔可以話預咗嘅，但係其實好多人都已經曾經有聲音啦。咁但係而帶俾我嘅一個好大啟發就係，我覺得真係要珍惜而家擁有嘅嘢，唔好咁貪心。做人一貪心咧，其實係要付出代價，到最尾咧，總會有一方去承受嘅。唉，我都唔知點講。總之就係我而家係好學識滿足咯，即係對於啲嘢感恩啦。容易啲開心啦，珍惜眼前人啦，珍惜而家所有嘅 moment 啦。即係今日唔知聽日事，與其要用一個咁 sad 嘅心情去活着每一日嘅話，咁不如放鬆啲睇開啲咯。即係好似以前咁樣會覺得啊，想要好多嘢啊，覺得唔夠啊，會羨慕人啊，點解可以咁樣啊？但係其實諗深一層，我而家都一樣係好好啊，又有屋住，我隻狗又健健康康，我啲屋企人又健健康康。我又健健康康，所以我覺得咁樣已經好足夠啦。同埋大家捐錢咧，其實唔係有事先捐嘅，平時咧大家都可以多多益善，少少無拘。即係有時覺得留翻錢嚟做咩啊？不如捐咗佢啦！呢個世界太多有需要嘅人啦。就算我捐，我覺得我又唔係捐幾百萬，我每次最多咪捐幾千至1萬咁，我覺得當我積下陰德咯。即係唔好有事先嚟捐，平時咧都可以做多啲善事，真係好多有需要幫助嘅人同埋小動物。但係我就冇一啲心水嘅捐啲咩機構嘅，大家自己留意下啦。覺得啊邊個機構真係有做到好多嘢啊，真係有落力做啊，唔係得個講字喎，唔係嗰啲乜乜隊啊喺度打卡影相嗰啲喎，咁你咪幫少少捐下咯。知邊就更有福啊！捐完咧你會覺得啊幫到人，其實自己會好開心。哇！今晚就攰啦，我梗係唔會飲晒啦，飲一杯嘅啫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